呢本氣功心法唔係乜嘢武林絕學，不過喺你心境煩亂嗰陣，可以為你帶來清靜。本氣功心法絕無剛猛激烈、置敵死地之意，隨屈就伸，黏連不脫，一不用力，用力則斷，唔用力又點會斷？二不用法，用法則盡，養先天之氣，順乎自然，定要去欲無求。你今日又喺度搞邊科啊？無根無塵，萬法自然，為之太極。無根無塵，萬法自然。我冇事噶啦，只不過有啲嘢始終都放唔低。過去只係人生嘅點綴，並唔係一種負擔嚟噶嘛。君寶食飯啦。係咯，你啱啱好翻，食多啲啦嚇，三豐。喂，三豐，張三豐，喂，呢個名幾好聽喎。係啊。忘記過去啦，君寶。點解佢唔瞓低嘅？佢失眠咪唔識瞓低咯。喂啊，唔好亂講啊！佢第日做咗嚿鐵啊嘛。中靜安舒，氣沉丹田。保持重心，借力打力。個波旋轉就會將周圍嘅嘢彈開，但係本身就好穩定。累到我冇飯食。知啊！動中有靜，靜中有動。佢好似諗到啲嘢。俾水彈翻嚟，愈強越強，我真係冇諗過連水都打唔贏。君寶，你做咩啊？你唔係又跌邊個啊嘛？我終於參透咗咩叫做萬法自然，原來所有嘅道理都可以喺自然度揾到嘅。咁污嘅都邊個嚟㗎？